大家好，我係遲啲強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咧點樣考一個電氣布線中工，咁啊比較穩妥嘅方法啊，有啲技巧咧想同大家分享嘅。而家呢一刻咧，我就首先講一講鐵喉。咁鐵喉咧，咁首先我哋要攞到條數先啦。其實都好簡單嘅。咁呢度咧就首先呢個位度翻呢個喉底。唔係呢個箱底去到後背大約幾多？工聯會職業再訓練中心而家推出一個電氣布線工基礎證書課程，屬於僱員再培訓局嘅就業掛鈎課程，適合失業待業收入人士報讀。合資格學員不但免學費，出席率達80%可以獲津貼，仲有就業跟進服務。課程內容包括電力法例、平安卡訓練、電學理論同埋實務布線，幫你入行做電氣工程。開課日期係2025年11月24日，訓練期共268小時。上課地點係旺角福康工業大廈120-4室。報名資格要18歲或以上，中3或者中5學歷，通過面試同埋視覺測試。報名地點喺油麻地彌敦道466號欣佳大廈1樓 C 座。記住唔好去錯上課地點報名啊！想查詢或者報名可以打熱線26388012或者23325433。有興趣就盡快報名啦！咁將呢個尺寸咧就覆一覆過嚟，咁啊係咁要畫一畫，覆咗過嚟呢度啦。因為中工相對簡單嘅，咁啊加多100啦。咁點解要加100咧？因為如果咧我哋就喺呢個數屈落去咧。咁好大機會咧，你屈出嚟嗰個屈出咗個90度之後咧，嗰條數咧就會少嘅。咁另外加幾多我哋唔知，我預估佢咧加100咧，就係嗰個容許嗰個誤差值以內。咁一樣啦。咁啊記住有前後分嘅喎。咁咧我哋屈嗰邊咧就向住自己，向住屈嗰邊，即係自己要嗰邊。咁一樣啦。咁我就唔示範點樣屈啦，咁啊睇翻呢一度啦。咁我哋有兩個 marking 嘅，一個 marking 咧就係度數嗰條數，一個 marking 咧就係加咗100嘅。咁100咧就對住呢一個位，屈咗落去之後咧，咁啊一個90度，呢個90度咧淨係多過你想要嗰條數嘅。咁啊碰翻個疏結減翻佢，搞翻雅就搞掂噶啦。好啦。咁到講槽啦，咁槽咧通常考試咧就有一塊槽就開咗俾你喺地下嘅。咁咧你嘗試下咧，嗱咁呢度咧一定係原裝啦，睇呢度就係原裝嘅。咁首選嘅係原裝呢邊啦。咁但係我哋穩陣啲都用把角尺係咁要度佢。正常嚟講咧，四面咧都應該係垂直。咁你就可以選用啦。咁梗係有爭少少噶啦。咁咧呢邊係角嘅，咁我哋計用呢一邊啦，切呢一邊呢一刀啦。咁好啦。咁啊考試咧，假設咁你如果要打賓字，呢度都望到啦，有少少虛位，但係你打賓字落去嘅時候咧，你都要係揾啲嘢晾住。咁假設去到考試場地有啲咁細嘅木仔咁又點咧？我點打啊？呢度係爭咁多分，咁一打落去咪會凹咗落去咯，會斜咯。咁你遇到咁嘅情況，其實唔使慌嘅。考試嗰度咧就有一個呢個虎鉗咁虎口鉗，咁你可以善用嘅。點樣善用咧？咁啊睇翻呢度係邊一個位啦，最 fit 啦，係嘛？嗱，如果我喺上面鉗住咁樣打落去，咪準咯。嗱，好簡單其實。咁有時好多咧師兄考試嘅時候咧就話：喂，個木仔又話點啊？咁各方面又話點啊？係嘛？打落去斜啊！嗱，咁如果呢度鉗住咧，咁你打落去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就唔會移位嘅。如果你唔鉗住佢咧，你咁樣打落去或者爭成幾分打落去，你一打落個位咧，有機會會斜咗嘅。咁到時咧，你轉窿做嘢就好麻煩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又講少少鋸嘢啦嚇。咁鋸嘢通常最難就係鋸到直線啦。咁我哋首先就求其畫咗一條線先。嗱，通常咧，我哋就向呢一邊畫咗第一條線先。
假設呢度係度好咗㗎啦，咁啊追翻佢啦，又追翻佢啦。嗱，可以畫得更加好啲嘅，不過今次就係示範下點樣鋸翻條直線出嚟。咁呢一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要擺翻呢嚿嘢上去啦。嗱，咁夾嘢咧有少少技巧嘅，都係。咁你要呢個位咧就唔夠呢個位啦。咁我哋可以用呢一嚿。嗱，咁好啦。咁我哋要揀選個鋸嘅時候咧，首先咧睇翻啲鋸齒啦。咁咧就鋸齒應該就向前嘅，因為向前先用力。咁我哋到時咧都要呢個位咧都會用鯉魚鉗整一整。咁好簡單嘅，首先我開咗鋸路先。咁鋸由呢個位啦。咁咧嗰把鋸咧，如果你越斜落去嘅時候咧，會有咩作用咧？咁變咗咧，你就係拉唔直嘅。咁我哋咧斜斜地開咗小鋸路先。咁我把鋸咧，慢慢再個角度慢慢放平，咁咧就會好容易咁咧就追到去㗎啦。咁咧你咁樣做法咧就會鋸得好平㗎啦。咁平咁樣咧，咁我一陣間咧轉頭咧再同大家分享下其他技巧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分享咧就好多考生咧。最難嗰部分啦，就係槽薄片啦。嗱，呢啲咁嘅槽薄片，咁咧我哋睇睇呢一度。咁咧我哋咧就要，因為我哋條槽咧就整好咗啦，咁我哋都要駁落去嘅。咁考試嗰陣時咧，得兩隻絲鉗嘅啫，兩隻絲鉗。咁第一咧，我哋攞咗槽薄片翻嚟嘅時候咧，OK，夠有嘅。咁我哋咧試下扭落去。嗱，如果咧有機會滑牙嘅喎。塌牙嘅喎，咁你又舉手同阿監考講啦。咁呢啲位咧，其實咧佢唔係好多嘅啫，咁唔好咁大力，手緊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啊點樣對咧？咁啊埋睇睇呢度啦。嗱，有幾個技巧，就算咬住咧都要小心啲，都未必啱㗎啦。嗱，呢個位咁啊整好咗之後咧，就向呢個方向。咁啊呢度有兩撈嘢嘅，對住佢點樣為之啱咧？就要喺下邊睇望一望啦。嗱。我盡量喺攝影機話俾你聽嗱，如果太左就咁樣，太右又唔得，最好盡量就中間。嗱，咁譬如盡量中間啦，咁我哋要望一望咯喎。嗱，譬如我輕輕你鉗一鉗先啦。好啦，咁你又上翻嚟睇咯喎。sorry 啊，如果呢個位咧，入邊呢個位太去入邊嘅時候咧，因為呢條槽有個厚度嘅，咁都唔得。呢塊片必須喺你呢個範圍內嘅中間，即係左右你要褪一褪。如果唔係，到時啲窿位咧有機會係你擺唔到入去嘅。咁好啦，如果譬如咁樣之後咧，咁我哋畫窿咯，係嘛？好啦，當你做完咗呢一 part 同呢一 part 啦，咁就上咗螺絲之後咧，咁你咪可以飛翻兩個鉗嚟。兩個鉗點樣咧？好似呢一度咁樣。嗱，睇翻啦，嗱，呢一度一邊有一邊冇嘅，因為你要畫窿啊嘛。咁啊睇埋上邊啦。係嘛？睇唔睇到啊？呢度啊，一邊有一邊冇嘅，咁啊睇埋上面，睇翻個窿啦，睇翻個窿啦，應該睇到嘅，盡量喺呢個窿入邊嘅中間位。嗱，如果中間唔得嘅，你咪校翻佢啦。中間好啦，咁呢度都有得褪嘅，你又要小心喎，氹到太埋咧又唔得嘅喎。咁我睇睇啦，咁一陣間鉗嘅時候我哋睇睇啦。嗱，我嚟睇睇呢個位。嗱，而家睇唔睇到我褪到好厚啊？如果褪到好埋牆邊咧，有機會咧啲窿位咧，呢個貼咧因為攝喺入邊，咁有機會就唔得啦。咁我呢度咧要褪出少少出嚟。嗱，睇唔睇到？咁就係 perfect 啦。咁今手咧，我哋都係畫一畫個窿。嗱，好啦，嗱，基本上咧。如果咧你跟足呢啲方法去做咧，
咁基本上咧合格嘅機會就好高嘅。咁完咗呢一 part， 我哋再講一個檢查嘅，下一 part 再同大家分享。好啦，當我哋做完所有嘢咧，咁我哋咧就需要咧係 check 個連續性測試嘅。咁埋嚟望一望呢度先啦。咁呢一個係絕緣連續性測試錶。咁用呢個錶之前咧，我哋度連續性咧，咁我哋就要即係度佢通唔通啦。咁就要 count 錶先嘅。好啦，首先我哋打去呢個暗檔，咁啊試一試隻錶同呢條線咧係咪有冇問題先。嗱，有個內阻嘅，跟住再閃去 Auto New， 係啦，咁直至按到咧有呢個 NELL 出嚟為止，跟住再打翻上暗檔睇下，而家如果成功的話咧，應該就係零暗嘅。咁而家呢一個狀態去度嘢咧，就係啱噶啦，因為而家係零暗。好啦，咁我哋做完啲嘢咧，咁我哋就最緊要咩啊？最緊要係條地線。唔係條水線一定要通，同埋個阻值咧係接近零。咁首先我哋係嚟一嚟呢度先啦。咁呢度有個水躉啦。咁我哋夾一夾個水躉先。好啦。咁首先我哋就要睇啦，睇睇本身我接觸有冇問題先，篤落去。嗱零，即係 OK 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呢度睇我呢度咧就做咗槽啦。槽有水片啦，增加嗰個連續性啦，水片啦。咁我哋首先就度一度啦。咁我哋一定要都要度一度，度到最尾。嗱零啱，即係連續性冇問題。好啦，度完呢一紮，我哋要度咩咧？度一度啲喉啦。嗱啲喉喺呢度。嗱，都係好細嘅零嘅。好啦。咁另外咧，呢兩樣都冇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度咩咧？咁嗱，我哋有個插蘇，插蘇呢度做咗少少嘅。嗱，呢度望一望啦，咁有3個窿，係啦。咁每個窿咧對應唔同嘅地方。咁我哋就LM 唔好理佢啦。嗱，反轉頭，呢個咧就係地線。咁我哋用呢啲咁嘅頭咧，最緊要睇睇入邊有冇粒螺絲喺入邊。如果冇螺絲咧，咁你咧就篤極都篤唔到噶啦。咁好啦。咁啊，最主要 check 咩咧 ？check 咩咧？就係 check 條水線啦，係咪要通啦？咁 OK，咁我就將呢個插蘇咧插到最尾呢度啦。好啦，夾喺呢度啦，咁我就篤一篤佢，一樣。將佢撳掣，睇到零即係 OK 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 OK 啦，咁就其實考中公呢一度咧，就基本上佢都係要你做咁多嘅啫。咁我講多少少啦，咁考試唔知考試會唔會考啦？講多少少就做埋呢個極性測試同埋絕緣測試。咁極性測試係咩咧？極性測試即係 L 就要接駁喺 L 嘅地方，就唔好駁錯線。駁錯線好大鑊嘅。咁另外絕緣測試係咩咧？絕緣測試係度兩條線中間嗰條皮有冇損毀。如果佢損毀咗，個絕緣值好差嘅時候咧，就有機會導致漏電或者係短路啦。咁啊，考試咧 COP 要求咧就要大過1個 MΩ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啦，我哋打咩檔咧？咁啊打翻去呢個500伏。咁我哋一般咧，我哋住家咧就用緊220嘅，咁我哋會大少少打500伏度咧試佢嘅絕緣值係點樣。咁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其實都唔困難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翻呢一度啦。好啦，首先我哋要做嘅咧就係，咁我哋可以用鉗或者係用呢個都得嘅。咁我哋度翻呢一度啦。咁我哋叫翻喺呢度，一個係 E 啦，一個 L。假設我而家度緊呢個係呢條放射線路，放射插蘇線路嘅，咁我一個嘢就擺呢度喺度。但係做之前記住，所有嘅掣都要喺 off 嘅狀態。MCB 嚇，咁呢度咧都要知道佢啦。睇翻呢度咧就冇負載嘅，有負載你甩負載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照撳啦，咁樣啦。方便好多啊！嗱 ，OL， 咁 OL 係咩意思咧 ？OL 喺呢度咧就唔係 Office Lady 啊，就係 Over Limit。咁咪睇翻呢隻錶
係能夠度幾多個 Mac Amp 嘅。咁啊睇翻隻錶啦，呢度應該有寫嘅，哦，應該係呢度啦，去到2000個 Mac Amp 都有嘅。睇翻你揀嗰度啦。咁呢一度都有得揀嘅，睇唔睇到？20、200、2000。咁頭先咧，我係度嘅2000嘅，咁我試多次啦。好啦 ，OL， 咁好啦，咁我哋寫係點寫咧？如果喺份核對表度寫就係大過2000個 Mac Amp。咁好啦，我哋要度翻極性啦，極性我哋又要轉翻個部機個 mode 啊。咁我睇翻啦，咁啊呢一度就要打翻落去 off 咗先，咁啊去翻啱度咯。咁咧極性咧，其實咧就係想知道咧 L 係咪去 L，N 係咪去 N， 咁咧就唔使點樣 count 錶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睇翻個 E， 我哋頭先度咗啦。咁我哋夾翻落去嗱，因為呢一條插蘇係經呢個水氣掣嘅，咁啊睇翻啦。咁我哋而家度條 E 去 E 啦嚇，咁我哋就 E 就 E 啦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咁 E 就呢一個啦，唔係呢個 N 啊 ，sorry， 唔好意思 ，neutral 啦。咁我睇翻佢通唔通啦？嗱，通就 OK 嘅，隔離係唔應該通嘅嗱，呢條火線嚟嘅，係咪？咁啊，如果對呢度你通咁，你咪錯咯。咁地線一定冇可能啦。係嘛 ？OK， 咁樣咧，咁如果想多啲資訊咧，咪睇睇我哋有啲電力布線中工嘅，可以詳情啲課程咧，就睇翻我哋留言置頂啦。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